Hello，大家好，我係思思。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講下關於投資喺葡萄牙啦，同埋搞黃金簽證嘅謬誤第二集。咁就我哋咧就開波就講話大家有啲 misconception 啦，關於喺葡萄牙買樓嘅。咁好多人咧都覺得咧，如果我哋搞黃金簽證咧，買到樓咧就可以申請到個黃金簽證嘅。咁當然啦，呢個咧係大部分人嘅諗嘅嘢啦。咁我亦都唔會話唔同意嘅。咁係你買500K 嘅樓咧，你買幾層樓都得。咁大家都知道啦。應該我唔需要多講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500K 係有買幾層嘅。但係咧，大家有冇諗過咧？有啲 paperwork 咧係會甩漏嘅咧。我好多例子咧都見過咧，有時候咧真係到臨簽契嘅時候咧，佢哋會發現有啲小問題啦，咁又要改個期啦，或者個 seller 咧有啲債務嘅問題咧，佢哋係嗰個樓盤咧係唔清唔楚嘅，好多時咧都會發生嘅。咁所以咧你揀個律師咧，嗰個你嘅移民律師咧有冇經驗咧？佢 check 嗰個 document 咧係好緊要嘅。佢會唔會delay 咗你呢個process 咧？你係一個好大嘅時間嘅問題嘅。咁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嘅，都會知道你嘅流程啦，同埋佢嗰個買樓之前咧，你最好咧叫律師睇一睇個文件啦，係咪 OK 嘅？入邊有冇晒 PH 啊？有冇其他嗰啲所有嘅嘢？咁咧你哋先至話好決定咯。今日亦都有見過啲 case 咧，係有人咧去諗住搞350K，係唔需要揾即係我哋呢啲咁嘅身份嘅人啦，覺得自己可以搞得掂嘅。但係其實咧，你揾嗰個 contractor 咧都要有個 license 嘅。你買嗰層樓咧，未必係可以做到350K嘅，就算佢係超過30年嘅。點解咧？有啲 paperwork 咧係唔係好清楚啦，例如嗰個屋主啦，例如佢屋主嘅有啲糾紛啊，入邊有啲咩問題咧？如果你個律師咧唔查得清楚咧，你就已經落咗訂咧，你係一定要買嗰層樓嘅，無論如何。咁但係咧，你可能係搞唔到黃金簽證，搞到個時間上方面咧就會有更加 delay 咗好多嘅。咁真係咧，你個律師嘅角度咧，同埋嗰個職責咧係好緊要嘅，所以揾一個律師咧係可以幫你做到呢樣嘢咧，係非常之關鍵。大家都知道咧，我哋講過好多次咧，關於350K 咧，你哋真係需要一個 license contractor。如果求其揾一個咧 builder 咧，佢係即係揾一個喺街邊就執翻嚟嘅一個裝修師傅咧，係唔得嘅，因為咧佢哋要係 approve 你嘅嘛。所以咧呢啲嘢咧真係大家要小心同埋take care，唔好咧亂咁走去揾個求其一個嘅裝修師傅啦。咁咧第4點啦，我哋就講到係咪買到樓咧，我哋即刻可以收租咧？咁其實咧好多公司咧出邊咧，即市面上好多公司咧都話呢間樓咧好正好正啊，個回報率幾好啊，會同你講話有個 percentage 啊，起碼有4% 啊、5% 啊之類。但係咧大家咧要聽懂嘅就係咧，你唔買之前咧就係問佢你個 percentage， 好多人咧都話呢個係 guarantee return。咁乜嘢叫 guarantee return 咧？其實咧我一聽到 guarantee return 咧，我就有少少我頭皮我就痕㗎啦，我就開始有啲敏感嘅。咁因為我覺得咧 guarantee return 咧點解佢會 guarantee return 嚟先？你要諗下佢嗰個公司嘅 structure， 佢個 business structure。咁咧其實咧，我覺得因為佢已經咧真係羊毛出自羊身上。你買嗰層樓咧，佢已經貴咗，或者係高過 market value， 或者佢當佢收購呢一個舊樓嘅時候，再去翻新，佢已經賺咗一筆，佢用嗰個賺嘅錢入邊去貼你一個嘅租金。我俾一個例子嚟，我見過有啲咧都係幾大嘅承建商啦，一個好出名嘅大公司，佢哋搞呢啲5% 嘅 guarantee return 喺里斯本咧嚟講咧。所有 agent 如果係老實嘅 agent 會同你講咧，4% 頂籠㗎啦，喺里斯本嘅租金回報 ，OK？ 呢個係未打稅嘅，4% 係頂晒籠㗎啦。但係點解呢有間公司咧會俾多個 project 你係5% 咧？好似好筍啊嗬！哇，好正好正，仲要 guarantee 5年之內。但係咧你要諗下，真係羊毛出自身上。你買嗰層樓咧，可能已經貴咗。佢係一個重建嘅 project， 好多時候係一種350K 嘅項目。第一件事，
350K 項目咧，如果係裝修好咗咧，係唔可以搞 350K 嘅，你有分分鐘可以俾人 reject。第二件事，就算係可以啦，係可以 approve 到嘅，佢係名正言順 approve 到嘅話咧，佢點解會 guarantee return 你先5%喎，大佬？我亦都問嗰個 agent， 我好白咁同佢講，你呢個樓盤350K 係一個 T1，如果5%係咪真係可以收到咧？17000咧1年嘅租金，我覺得唔得咯，喺里斯本。咁係咧，即係差唔多1400歐元一個月嘅租金，係一個 T1喺里斯本，就算幾靚雙鑽石都好啦，一個 T1係一間房嘅 apartment。咁咧嗰個agent 咧就好顧左右而言他，咁都唔答我呢個問題。咁佢就話係㗎啦，已經 guarantee 俾你咪算咯，你5年係收到啊。但係你要諗下喎，你5年之後你賣唔賣到呢個價錢咧？呢個盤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你5年之後佢係 guarantee 你5年啫，之後咧你係唔可以 guarantee 㗎咯喎。咁即係咩意思啊？你唔可以租出去你所想嘅嗰個回報咯，係一定唔可以。即係呢個係你會有預算嘅嘢。如果你覺得咧可以啤到呢個咁嘅風險咧，你覺得可以承擔到呢個風險咧，你仍然信呢個地產經紀嘅話咧，你即管咁做，冇問題㗎。但係咧好多呢啲嘅 guarantee return 咧，個個都問我點解係一個陷阱啊？我就覺得，因為佢已經有好多水入邊發咗水嘅樓佢入邊已經有肥美的佣金喺入邊，去賺咗你幾轉，先至咁樣賣俾你，先至覺得好似好順。所以咧真係咧冇死錯人嘅嗰啲盤 OK。咁咧收租㗎啦。咁如果你話唔 guarantee return，咁我點樣收租啊？點樣計到我可以收租咧？其實咧，我覺得好簡單嘅啫。你買一個盤，最緊要租俾本地人。咁其實你話咩叫本地人啊？咁咪就係葡萄牙咯。嗰個國家入邊永遠都有葡萄牙人住噶嘛。唔通你真係租俾啲外來人咩？你睇依家咁嘅情勢，啲鬼佬都走晒啦。講真，啲遊客都走晒啦。咁即係講中晒我所講之前嘅嘢咯。我一直都唔建議人哋做 Airbnb 嘅。如果有人有興趣咧，你做咧都冇緊要嘅。但係咧我依家陸續都睇到好多盤抌出嚟咧，就係啲人Airbnb 搞唔成啦，就賣出嚟嘅盤啦開始。咁你睇到咧呢個market 已經開始 stress，OK，咁 de-stress， 所以咧你呢啲嘢咧即係要大家小心啲咯一啲講晒啦，租盤出去咧，永遠咧C class neighborhood 嘅人咧仍然要住，尤其是咧當一個downturn嘅時候咧 A class 嘅人咧就會搬去 B class。B class 嘅就搬去 C class 嘅嗰啲房產嘅地方 ，OK， 所以咧永遠買個盤咧，我覺得真係要需要係有本地人會去租你個盤嘅地方。咁同埋咧，你買咗翻嚟咧，你諗住咧，你個賣樓俾你嗰個人咧，例如 Remax 啊，例如 Century 21啊，例如其他嗰啲 KW 啊嗰啲公司咧，會同你出租咧，大部分都唔會。會同你去管理個樓盤，大部分都唔會，因為咧點解咧？管理嘅樓盤咧，佢哋係賺唔到錢嘅，係一個真係蝕底嘅項目嚟嘅。所以咧，通常咧嗰啲肥人堂地產咧同你講呢個咧一定租到幾多啊？我覺得可以租到800，呢個可以做到900，但係係咪 guarantee 啊？就算如果唔係 guarantee，佢同你講都係談兵啦，因為真係佢唔可以答應你呢個價錢啊嘛。咁佢租咗俾你，佢就拍咯又走咗啦。咁你攞翻個盤你攞嚟做咩咧？咁究竟邊個可以幫你管理到咧？呢一樣嘢咧，大家要喺度consider 咯。咁我哋咧係會做呢個服務嘅，幫你管理個樓層。咁我亦都識到可靠嘅地產經紀咧，去幫你放租出去嘅。咁當然啦，依家個時勢咧係比較有少少轉接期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所以大家都有少少patient 嘅，去等一等佢去和會之後啦因為呢個疫情嘅時候咧，真係大家成全球都受到影響啦。咁但係咧，我哋可以保證咧你哋放心，我哋幫你去管理個樓盤，係大家香港人用香港人嘅效率去做嘅 ，OK。咁咧第5點啦，就係最後一點啦，就唔好講價。唔好講太多價，因為咧其實咧唔知香港係點啦，但係我聽見咧話香港買樓咧係講價講得好多嘅。咁其實咧，如果當你買緊100幾萬啊或者200幾萬講緊嘅樓盤咧，你話真係講價咧，真係嘅
走位唔係好多啊。歐洲咧都唔興講價嘅。你話可能咧5000啊到7000歐元啊左右啦，但係你話講緊咧，如果係減成幾十萬講緊嗰啲咧，通常咧佢哋會覺得你係比較無禮嘅，因為咧佢哋嗰個價咧已經係市價嚟㗎啦，通常都係呢啲都係關於嗰個百分比啦。如果你買一層樓係幾百萬，即係3、4、8千咁樣嘅價錢咧，你去同佢講5% 咧，都已經比較過分㗎啦。但係如果當你講緊你買10幾萬、20幾萬，即係100K、200K 嘅樓盤咧，你同佢講10%、10K、20K 咧，係好大嘅分別，嗰個比分率啊係好離譜嘅，所以咧佢會覺得咁樣嘅動作咧，你係冇一個誠意去買樓嘅，所以咧我都勸喻大家咧，如果你話真係要講價咧，買100K 至到200K 咧，去講5K 至到10K 咧，都仲可以講 OK，10K 已經我都覺得比較過分嘅啦。但係如果你話當你講300K、400K 嘅樓咧，你去同佢講10K、20K 都還可以，但係如果一次過一開波咧就同人哋講買一間100K 嘅樓，你同佢講減30K 咧，呢個係人哋覺得你係玩嘅，所以咧大家認真啲係去明白我哋歐洲人嘅立場咯，因為佢哋咧都唔會話去抬高個價預咗俾你講價嘅 ，OK？ 除非你喺市面上喺里斯本，我都知道大家睇到好多發稅樓，大家都睇到好多唔公平嘅樓價，所以咧有種感覺咧係想講價嘅，但係咧真係有啲俾本地人買嘅樓咧，通常都係唔俾你講價嘅。OK， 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就希望咧呢一個系列咧，俾大家有少少得着啦，就遲啲我哋繼續大家傾，再見！唔好忘記 subscribe 同埋 click like，再見。